呢一個咧，我哋就叫做躉符。躉符咁啊，其實係啲咩嚟嘅咧？咁啊，因為有陣時咧，一啲嘅動土啊，動土咧就會動起一啲嘅土嘅煞，咁啊會譬如話會沖犯到嗰一家人，突然間嗰家人某一個人有病，或者係成家人都出現一啲問題，咁啊其實呢啲咧係好多人都會發生嘅事嚟嘅。咁啊我哋就會用呢啲嘅躉符咧，去幫助大家去制止一啲嘅土煞，一啲嘅動土煞。咁啊喺我處理個 case 入邊咧，應該都有幾十個㗎。咁啊有啲咧就係、譬如話最近有一個喺北區嘅，咁啊北區因為都大興土木啦最近，咁啊有一個人咧，佢就同我講，佢先生突然間有嚴重嘅病，咁啊好啦，我去到睇嘅時間，原來發現佢附近有一個地盤動工喎，咁啊動工甚至乎佢起嗰座樓咧，咁啱係對正佢哋間屋其中有一隻角，咁啊所以令到佢先生嗰個病情咁激烈，甚至乎係嚴重嘅。咁啊跟住好啦，我就幫佢做咗呢一個嘅躉符之後咧，佢先生嘅病情咧喺大概3個月左右啦，咁啊一路慢慢康復咁樣，所以呢一個躉符係真係好有用。但係依家香港咧，因為好少人會去做啊，呢個係一個比較古老啲嘅發科嘅方法嚟嘅。